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nna。今日咧整雀仔喎，你睇得唔得意？嗱，佢可以喐噶喎，好似喺度食緊嘢咁，係咪？啄下啄下，好簡單嘅咋。嗱，首先咧就係要準備咁多呢啲嘢啦，就係要準備兩個蓋啦。一個大啲，一個細啲，膠剪啦、膠水，同埋咧3張紙。最緊要就係呢一張啦。今日咧呢隻咧係黃色嘅雀仔，一陣咧就整一隻藍色嘅雀仔。咁我哋需要呢啲顏色做佢嘅嘴同埋隻腳啦。白色咧係做佢嘅眼睛啦，黑色係做佢嘅眼珠，係咪？好啦。咁首先咧，就係將藍色嘅紙摺起佢啦。首先咧就摺好張紙先啦，將佢摺一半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畫一個圓咯喎，好似鉛筆。咁咧係一個非常之圓嘅圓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咧我哋就需要畫一個細嘅圓做雀仔嘅頭。喺呢度畫啦。之後咧就要剪佢出嚟啦。將呢個圓剪咗佢出嚟啦。咁將嗰個圓咧剪咗佢出嚟啦。咁我哋就有2個圓啦。然之後再將呢一個雀仔頭嗰個圓圈咧，我哋需要一個頭就得啦，所以就剪1張就得啦。咁樣剪咗出嚟。好。咁咧，呢2個圓咧，其實就係呢度一個圓，係咪？我哋剪咗啫。咁呢度咧又係一個圓，係2個圓喺度，2個圓圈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雀仔頭，仲有一條尾喎，係咪？所以咧，我哋咧就要剪一個。大概係咁，剪一個4方框出嚟，係咪？好。然之後咧，首先我哋將嗰個將嗰個身體呢個雀仔嘅 body 剪咗出嚟先，即係呢個啦。咁樣摺一摺佢啊，摺一半，就唔係摺一半喎，摺差唔多一半，大概係咁多啦，咁樣，然之後就咁，咁咧之後咧，我哋要咁樣黐住佢，黐埋佢一齊，咁樣啦。係咪？所以咧，我哋就將佢呢度嘅翼剪咗佢出嚟啦。大概係咁，係咪？呢邊都係咁樣。
佢嘅翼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將佢整得靚啲，就係用個鉸剪啦，將佢整彎佢啦。彎彎地係咪靚啲啊？整到佢彎彎地啊！咁呢邊都係整到佢彎彎地。睇下先，彎彎地係咪靚啲啊？呢個就係佢嘅翼啦。咁咧，你要將個頭仲有眼睛喎。咁我已經剪好咗啲眼睛㗎啦，大概就係咁樣。你就用一張白紙將佢剪一個圓，再用一張黑色嘅紙咧，將個眼珠剪一個圓出嚟貼住佢。然之後咧，就將個眼睛貼落去先。記唔記得個雀仔頭？係咪？眼睛接住佢。因為咧，佢兩邊都可以睇到佢嘅眼睛嘅，所以咧，同樣咧，記住呢個眼珠，睇下先，眼珠應該向前。兩邊都有眼睛，咁仲有一個雀仔個嘴係咪？雀仔個嘴咧，亦都係用一張呢啲顏色嘅紙剪一個三角形就得㗎啦，係兩個三角形。咁我哋將佢黐埋佢一齊，黐個咁係咪？黐埋佢一齊。黐埋佢，疊翻齊就得啦。咁然之後你睇下，仲有個尾巴喎。咁啊尾巴咧，就將佢剪成好似啲羽毛咁一條一條啦。係咪？之後咧，都可以咧，將佢整到彎彎地，咁啊靚啲啊！呢邊咧，將佢整到彎彎地，係咪？咁我哋就可以將雀仔嘅頭黐落呢度。將個雀仔個頭黐少少膠水先，黐落嚟呢度，就呢邊都要黐埋喎。嚟，等陣先，黐咗就嗰條尾先啦，應該。就黐落嚟呢度啦。
咁樣靚唔靚啊？要將呢一邊咧，亦都黐過嚟。咁黐過嚟之前咧，就將佢彎一彎佢先。呢邊係咪？嗰邊又彎少少過嚟，咁樣方便佢兩個黐埋一齊，嗰啲膠水黐埋一齊。黐啲膠水，呢邊又黐啲膠水。咁啊，記得對翻齊佢喎，兩邊對齊喎，對齊佢。好啦，咁對翻齊佢。咁就變咗兩隻雀仔啦。你睇下得唔得意啊？哦，仲有隻腳喎，係咪？你睇下，仲有隻腳。咁咧，我就已經剪好咗啦。大概同我眼睛個嘴差唔多大嘅，咁就將佢黐埋落去腳度。咁係咪靚啲啊？因為咧，隻腳嘅顏色咧，同個嘴嘅顏色咧差唔多，咁樣佢哋望落咧就好配啦。OK， 好啦，呢兩隻雀仔咧就係今日嘅做嘅手工啦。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